呢位係加州中醫梁廣添醫生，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佢嘅醫德係乜嘢，因為佢醫好咗我嘅先生坐響呢一邊嘅。關先生講下，我以前點樣？10年前同你講10年前咧，我就喺《星島報》睇到個梁廣添公司，佢專醫奇難雜症，咁我話即管好奇，咁咪去韓國去揾咗大房啦。咁啊我話我試下我啲皮膚啊，咁啊梁醫生話你唔係皮膚問題啊，點解你見到你有血管塞喎？我係啦，我咁真係好嘢喎！我溪隨醫你驗到我3條有血管塞，但係咧我冇下文去睇。咁啊，梁醫生話啲生咧好快啲去醫啊！咁我就叫梁醫生醫，食啲空波仔，好多唔對空波仔，咁啊食咗10幾劑藥啦，咁啊冇晒樹。咁係叫你係咪西醫當時驗到你心臟有血管塞啊？佢話有血管塞，就冇講心臟。有冇嗌你空波仔啊？冇但係我朝日唔舒服。咁啊到2009年咧，我又發現咧有膽石痛，咁啊漏夜去溪上預備開刀。醫生亦都話一定要開刀啦，唔係咧就要爆咁。哇！我又怕危險咁發生咁啊，不如我太太話，不如點解梁醫生肯嚟幫啦？咁啊梁醫生咧漏夜帶埋啲藥嚟我屋企，咁啊我即管啊食咗3日4日咧就啲藥冇完就冇得痛啦。咁之後真係快脆，我話多得梁醫生咧特別喺聖經同咁遠地方嚟為我解決呢個問題。我如果你有咩邊個朋友有咩人咧，如果有其他雜症咧，揾整梁醫生啊就得解決㗎。多謝。係啊，嗱，本中醫咧喺加州行醫20年，喺廣州市咧行醫有10年，即係加州有20年 ，total 咧就30年啦。咁咧就即係我補上一次咧，簡單扼要咧，10年8年前咧，呢位關先生咧就因為有胸翳氣悶同埋有啲血管閉塞，咁佢咧走嚟揾我咧就求診醫病。但係個求診醫病咧話醫咁面上嗰啲皮膚病，結果本中醫同佢一打脈咧，一睇我話喂，你個心臟附近嗰度好多啲淤血塞住喎，呢個先係重要問題喎，而且你肝都有血塞有啲淤血塞住咧，個肝裏面有血毒咧，所以造成個面好多脈屎同埋啲皮膚病走出嚟嘅。咁就後來咧呢個關生話係喎，我溪沙醫院咧驗到我有幾條血管塞住咗，都要通波仔嚟通翻佢咯咁。結果後來我試下用中藥食咧。結果咧食2個星期到，咁嗰啲血管就通晒，心翳氣悶冇咗，而且嚟講就唔使再做嗰個心臟嗰個咁嘅通波仔手術啦。咁另外咧，再喺4、5年前，佢咧就因為經常食嗰啲咁嘅得時花生嗰啲咁嘢，咁又冇運動啦，總之就裏邊咧就熱積於肝膽之間，就變咧就膽結石，個膽咧發炎到咧9 cm 咁大，咁就醫生已經將我擺上手術床啦，就要開刀做手術㗎啦。咁當個手術醫生去到嗰個病房嗰度準備同我做手術嘅時候咧，佢驚起上嚟就話：我唔做啦，都係試下中藥先咁。咁結果 call 我本中醫咧就出診去佢嗰邊南三環市咧，就為佢診脈，帶埋藥去俾佢食。結果佢食咗1、2個星期咧，嗰啲膽石全部排走晒、打走晒。咁個膽咧就由9 cm 縮細翻正常嘅3點幾 cm。結果再去嗰間醫院再檢查，燒就退晒，又冇發燒啦。而且照我個膽裏邊縮翻正常，又個膽冇發炎，啲石仔又冇晒。咁從呢個事例，我哋話梗係要揾好多啲病例咧，佢哋俾我醫好咗啦嚟 support 中醫咧，就確實係行之有效嘅一門寶貴醫學嚟嘅。咁如果各位想知道我本中醫喺邊度行醫咧，或者啲中醫情況咧，你哋可以上網站 www.doctorleungtim.com doctorleungtim.com， 咁你就知道晒，更加進一步知道我哋中醫嘅治病資料同埋有關中醫嘅情況啦。OK， 咁下次再做。多謝梁醫生。拜拜。係啦，點解你見到你有血管塞喎？我係啦，咁真係好嘢喎！我溪隨醫你驗到我3條有血管塞，但係咧我冇下文去睇。咁梁醫生話啲生咧好快啲去醫啊！咁我就叫梁醫生醫。食啲空波仔，好多唔對空波仔，咁食咗10幾劑藥啦，咁就冇晒樹。咁叫你係咪西醫當時驗到你心臟有血管塞啊？佢話有血管塞，就冇講心臟。有冇嗌你空波仔啊？冇但係我朝日唔舒服。咁到2009年咧，我又發現咧有膽石痛，咁漏夜去溪上預備開刀。醫生亦都話一定要開刀啦，唔係咧就要爆。哇！我又
怕危險咁發生有乜，不如我太太話，不如打電話梁醫生肯嚟幫啦。咁啊，梁醫生咧漏夜帶埋啲藥嚟我屋企，咁啊我即管啊食咗3日4日咧，就啲藥冇就冇得痛啦。咁啊之後真係快脆，我話多得梁醫生咧特別喺聖經堂咁遠地方嚟我解決呢個問題。我如果你有咩邊個朋友有咩人咧，如果有其他雜症咧，揾整梁醫生啊就得解決㗎。多謝。係啊，嗱，本中醫咧喺加州行醫20年，喺廣州市咧行。呢位係加州中醫梁廣添醫生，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佢嘅醫德係乜嘢，因為佢醫好咗我嘅先生，坐響呢一邊嘅。10年前咧，我就喺《星島報》睇到個梁廣添公司，佢專醫奇難雜症，咁我話即管好奇，咁啊去韓貨去揾咗拜訪啦。咁啊我話咁我試我啲皮膚啊，咁啊梁醫生話你唔係皮膚問題，塞住咗都要通波仔嚟通翻佢咯咁。結果後來我試下用中藥食咧。結果咧食2個星期到，咁嗰啲血管就通晒啦，心肺氣管冇咗，而且嚟講就唔使再做嗰個心臟嗰個咁嘅通波仔手術啦。咁另外咧，再喺4、5年前，佢咧就因為經常食嗰啲咁嘅得時花生嗰啲咁嘢，又冇運動啦，總之就裏邊咧就熱積於肝膽之間，就變咗就膽結石，個膽咧發炎到啦9 cm 咁大，咁就醫生已經將我擺上手術床啦，就要開刀做手術㗎啦。咁當個手術醫生去到嗰個病房嗰度準備同我做手術，已經有10年，即係加州有20年 ，total 咧就30年啦。咁咧就即係我補上一次咧，簡單扼要咧，10年8年前咧，呢位關先生咧就因為胸翳氣悶同埋有啲血管閉塞，咁佢咧走嚟揾我咧就求診醫病。但係個求診醫病咧話醫個面上嗰啲皮膚病，結果本中醫同佢一打脈咧一睇，我話喂，你個心臟附近嗰度好多啲淤血塞住喎，呢個先係重要問題喎，而且你肝都有血塞有啲淤血塞住咧，個肝裏面有血毒咧，所以造成個面好多脈屎同埋啲皮膚病走出嚟嘅。咁就後來咧呢個關生話係喎，我開曬醫院都驗到我有幾條血管。